我哋今日嚟玩荒野亂鬥啊！我拎少少禮物，我好耐未玩過啦。錢啊！我最中意用艾特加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嚟艾特加咯。先打咗呢啲傷先啦，真係好耐未玩啦。因為我通常都係玩 MOBOS 啊，但係前幾日踢完足球校隊之後，去三哥食嘢啊嘛，跟住啲隊友叫我去一齊玩，所以而家就覺得都幾好玩。我啲朋友好勁啊！我而家先唔知道幾千杯啫。隊友，我就收集。好似唔係幾識用。殺咗。買呢個先，再玩多一次啊！哇！啱啱好隔離就有個箱。唔知你哋鍾唔鍾意玩呢個嘅呢？因為我見我啲玩 Rifle 好似冇乜人訂閱，所以我而家就轉咗遊戲。求你哋啊，快啲畀多少少訂閱。我而家淨係得2個訂閱咋。多謝你哋，我有2個訂閱者啦。神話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都係唔好啦，再打多一個 ，sorry。算啦，都係，再見，拜拜。